早晨啊，咁多位，咁咧，誒、我知道咧呢個 Homebase FE 系列咧，其實都已經開咗好耐時間啦。咁不過咧，其實我係都係到依家先入嚟個 server 度玩，冇計啦。最主要就俾啲 final 啊，同埋一啲 assignment 咧推到咁後咧，都厭咗啊。同埋加上我自己有整啲原創 game 咧，其實都冇咩時間入嚟玩生存，所以咧嗱。而家你已經見到好多人咁樣啦，我諗咧佢哋應該個個應該都打晒中介龍咁滯㗎啦。咁我咧就要由頭玩過啦，咁冇所謂啊。不過我唔知佢哋住邊添，我一陣間要再問。因為我唔識行過去，點行嘅？我真係要掘過去啊，唔通掘住先啦。唔緊要啦。仆街！我都係放棄啦，我都係直接喺地面揾佢哋算，我唔落地獄。哇！哇！哇！參觀下先啦，梗係。good 㗎，OK 㗎。嗰個炸樹啊！哇！自動爆！完全冇諗過，咁多啲頭嘅佢哋點解 SMP 有得出 cheat 嘅咩？個石機咩？正啊！不過係咩啊？點解咁需要石嘅嗰啲人？點解？佢哋幾需要 smooth stone 啊？炸到我！呢間嘢喺度啊，應該會起間地底屋。呢度已經太發展啦。早晨啊，今日已經係第二日啦。我琴日已經係好乖咁樣咧，做埋啲 assignment 咧就即刻瞓覺啊嘛。嗰陣時好夜。咁咧今日翻到嚟咧就已經察覺到好唔一樣啦。首先咧。嗰啲有勁多效果，你見到佢哋已經喺琴晚整咗10幾個 beacon 啦。啊冇10幾個，當然冇10幾個啦。一堆 beacon 最睇唔到啲效果仲係 two 喎，真係咧，真係黐線啊！咁我就諗住想起間地底嘅屋喺度嘅。咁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唔係好識起屋嘅，我自己都中意住地底啊、住山窿啊呢啲咁樣嘅地方咧，就唔使特登裝飾自己間屋嘅外表啊嘛。所以就咁啦，咁冇乜嘢嘅 ，OK 啦，冇所謂啦。都講翻少少關於呢個系列嘅嘢啦。呢個 Homebase FE 咧，我諗應該唔會好長嘅呢個系列，因為咧其實。我哋大家都整晒咁多嘢之後咧，其實好難再玩落去啦，好難再拍一啲新鮮嘅嘢俾大家睇啦。咁如果我而家開始由頭嚟過玩一個生存系列嘅話咧，都可能10集到都差唔多完㗎啦。所以咧，如果真係要延長呢個系列嘅話咧，我就一定要揾多啲嘢做啦。咁但係依家就好似咩都俾佢哋做晒咁樣咧。就知啦，所以咧，我依家就當呢個 Homebase FE 系列暫時作為我一個認識新版本 Minecraft 嘅玩法嘅嗰啲系列啦，咁啊記錄翻啦。咁如果之後真係會喺 Homebase FE 有啲咩新嘅搞作嘅話咧，呢個系列係絕對可以延長翻嘅。如果真係有新嘅搞作啦，咁所以咧嗱，而家咧就開始生存啦。咁
地底又冇乜嘢啦，咁我純粹就想掘翻開個空間，俾我放得齊晒我想 Minecraft 所需要嘅所有工作台啦，quote unquote，咁就快啲整翻個甜蜜基地啊，spacious 啊，唔需要太大，但係都可以容納到所有嘢，咁啊太正啦呢個 base。咁我啱啱度過嘅，因為豬油膠有地底嘅，咁為咗唔掘爆豬油膠嘅地底咧，我已經特登度過要掘幾多格落地㗎啦，所以 OK 嘅冇事嘅。咁啊依家咧就掘嘢先啦，我繼續掘下我間屋企先。都好好彩咧，佢哋整嗰個 haze 嗰個 beacon，我依家用石膏都覺得都快快地，太正啦實在。咁我可能咧會做晒所有成就啦，唔知咧依家成就有幾深啊？我去中介跟住話打下呢啲warden啊呢啲 OK 啊，應該可以用呢個系列俾我認識 Minecraft 啊，正啊！咁依家適逢咧，依家都4月啦。依家好多有幾個我哋真係常駐嘅成員咧，都要考 DSE 啦。咁我更加唔例外啦，我要考 final 啦。所以呢排咧入競技拍 server 真係玩嗰啲人咧就真係少啲嘅。咁唔緊要啊，去到5月度咧，我哋就會有亡命奔逃啦。同埋有刺客無雙嘅，咁嗰隻 game 咧就係由我同阿樂樂一齊聯手起 game 出嚟嘅，個地圖都我哋起出嚟㗎，犀利㗎！我哋起一個多人版本咧，就係專俾 FE 玩嘅。咁咧，大家去到5月就拭目以待啦。咁大家而家仲係4月幾咧，就睇住我拍呢個系列先啦。雖然我依家上載呢條片咧都唔知係咪4月㗎，其實冇計啊！我翻到咧。月尾就考啦，我仲喺度玩 Minecraft。我依家係趁拍呢啲片嗰陣時咧，就當自己係休緊息咁樣噶啦。所以唔使吹片噶啦，即係都係輕鬆拍系列咯。我又唔使話自己一定要1個月出到幾條片咁樣。我真係冇，因為本身我諗應該都唔會好多人睇我條片嘅，其實。所以緊要啊，慢慢玩啦，輕鬆玩，輕鬆拍，輕鬆剪啦，兼顧翻兩邊就 OK 噶啦。呢個好重要啊，係咪先？咁而家競技拍 FE 嗰邊咧，game 咧，因為咧，其實我依家係想咧，雖然我唔係 FE 成員啦，不過我都想喺啲 game 嗰度有啲提議嘅。咁我依家係一個正式標打啦，咁啊太好啦！咁我咧就希望咧嚟緊之後落嚟嘅 FE 嗰啲 game 咧，都會盡量跟翻原本競技拍嘅嗰個 game 嘅順序嘅。我就想咧盡量貼翻啫，唔緊要嘅，因為咧之後落嚟咧，我哋會更加多好玩嘅 game 咧，都排咗喺後面先。因為咧，如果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咧，將競技拍 FE，例如依家 Game 02同埋 Game 05將啲 TD 進啲 game 搬晒嚟前面嘅話咧，就會令到我哋去到後面咧就唔多真係好玩嘅 game 啦。因為我哋呢啲好玩嘅 game 咧，就會一次過喺頭10、20隻 game 玩晒咧，就好快冇嘢玩噶啦。所以我哋都想盡量跟翻個game 嘅順序啦。如果真係冇辦法變唔到呢隻 game 做 FE 版本嘅，咁我哋就唯有整啲原創 game 啦。所以咧，我喺呢2、3月度咧，其實咧都已經諗定整好幾隻原創 game 擺住喺度先噶啦。咁去到時咧到時應該會見面噶啦。咁我諗依家第一隻原創 game 真係擺出嚟咧，都有一段時間。我要再諗下，應該咧11月度咧就已經有噶啦。喂，太好啦！多謝你啊，多謝你哋啊！
咁啊，繼續講啦。咁哇，實在係太好啦！佢哋呢班友，咁我就唔理啦，就快啲掘埋佢啦。咁係啦，競技派 FE 嗰邊唔多嘅，好快就可以玩噶啦，大家。咁我再講翻啦，呢個空杯 FE 呢，大家如果想玩嘅話呢，記得要報名嘅。咁首先你要入咗嚟競技派 FE 呢個 server 先啦，然之後呢，大家要做嘅嘢就係揾一個 channel 啦，佢係可以俾你 apply 入嚟空杯 FE 呢度嘅。咁答翻佢啲問題啦，跟住就等我哋啲 admin reply 呢，你成功咗就可以入嚟玩噶啦。咁我諗佢啲 requirement 都係嗰啲哇，掉呢啲俾我做咩啊？跟住啦。我諗佢啲 requirement 咧，我印象啦，佢都係問一啲好簡單嘅啫，即係例如你一個禮拜平時玩幾耐 Minecraft 啊，點解入嚟啊，即係嗰啲好正路嗰啲問題咧，其實我諗個個都識答，同埋我諗依家咧依家都唔係好多人入嚟呢個空杯 FE 咧，所以依家大家成功嘅機率一定係好多嘅，所以大家就唔使驚話。咩俾人驚俾人 reject 啦？除非你真係答啲嘢咧，真係冇眼睇啦。咁我依家整翻個用爐燒翻啲鐵先啦。咁起咗8個添，唔緊要啊。OK， 燒住先。我依家仲未有嗰個咩？你叫咩咧？嗰個我唔記得叫咩添，唔緊要啊。燒咗粒我有好多炭。哇！佢哋掉落嚟㗎，好似本身冇嘅喎。唔緊要啦，唔緊要啦。咁咧，起翻啲嘢先啦。咁翻啲基本生存嘅嘢，我諗大家都睇耐咗咧，都覺得悶啦。我盡量拖下大家時間啦，唔好咁快 skip 片啊，或者跳走咗條片啦。即係冇啊！呢個 attention span 問題啊，係咪先？即係我都有啦，講真。我突然之間諗到咧，如果我啱啱已經咁多嘢講咧，我可以將我依家呢啲生存嘅嘢咧，呢啲悶嘅部分，可以做成一個 talk show 咁嘅嘢，都 OK 喎。除非你真係同我好熟，我真係會講到勁多嘢。不過哇，哎呀，出海啦呢度已經。即係咧，因為我講嘢咧，大家可能如果睇嗰條Making of Gaming 3咧，就發現我講嘢咧，哇得係咁流水啊！我講嘢咧係有啲障礙，唔知點解嘅。即係咧，我次次講嘢咧都會 stutter，我都要即係大家你聽到啦，我已經唔知講咩啦已經。因為咧，我打字打出嚟，我一定打到嘅。你叫我作文，我都可以作到個靚文出嚟。但係你話你叫我即場講到咁多嘢，其實就真係比較難。輸咗啦我！呢度，我呢度有個水嘅洞穴啊，咁啊尷尬啦。冇嘢啦，我突然之間想收翻我啱啱講嗰句，呢個系列應該真係得10幾集咁多。我依家咁睇咧，我而家一集都應該都可以拍好耐。我依家拍咗幾耐？啊，都唔係啊，拍咗11分鐘啫。我諗我每集時間應該都係會係20分。哇！我以為有啲好恐怖嘅嘢，原來有啲三文魚啫。OK， 我諗每集應該都會20分鐘到，或者再早少少啦。類似我依家個 SafeTech 系列咁樣，不過 SafeTech 系列咧其實係好SafeTech 系列其實好 random 嘅。我冇話要自己限定一定要20分鐘出一集啊，咩15分鐘出一集咁樣。我 SafeTech 系列係時長時短嘅，其實就睇我做啲咩任務嗰啲咧。咁至於你哋可能其實應該唔會有人睇我個 SafeTech 系列㗎，我自己拍嚟都係俾我啲 friend 啊自己一齊睇翻咁解啫。咁哇！要呢啲垃圾頭啊！我唔要，掘走佢啊！點解佢真係自己特登出咗咁多呢啲 hungry 頭出嚟？真係咧，
啊，應該會仲大啲添啊！我諗下點起先。哦，咁我依家咧係都係食腐肉為，所以腐肉咧我係喺豬油家屋企偷翻嚟嘅。冇計，我發現呢度係冇農田喎。佢哋起嗰啲嘢係好先進，但係我就係見到嗰啲種樹機啊，唔知燒石機都有啊，但係我就係揾唔到一啲田俾我種嘅嘢。咁唔緊要啦，冇所謂啦。講真，食腐肉都得啫。我而家又唔係出去 PVP，出去補血，出去打交，係咪先？咁咧，我而家已經有一把好快收嘅鎬咧，我應該就可以好快起到我個基地出嚟啦。咁 OK 啦，唔會太大啦，應該其實唔係，其實都幾大。好啦，咁啊，繼續掘啦。咁我要人工填咗呢啲食屎，呢啲唔知點解凍肉會生水嘅，啲水喺邊度嚟嘅？地下水啊？地下水咁高嘅咩？唔好嚟嘅。咁咧係都幾黐線嘅，即係咧我已經食，點解佢哋做咩？佢哋幫我起屋咩？唔理啦，繼續整埋先。我冇嗰啲海綿，可能佢哋有，但係我都唔好再咁樣啦，唔好再咁樣依賴佢哋。我呢個生存系列嚟噶嘛，我要自己學翻點樣玩。仲有呢一層嘅水又要清，好煩。好彩佢哋俾咗呢把鎬俾我，呢把鎬 Efficiency 4啊 ，Mending 添啊。之前佢哋係已經有呢一套，佢哋自己有另外一套 Netherite 啦。睇落係喎，咁犀利嘅咩？佢哋玩咗幾耐？我記得呢個箱唔係，雖然話我係有啲遲入嚟嘅，但係應該一個禮拜都冇喎。我記得點解嘅？好似一個禮拜都冇喎。點解佢哋可以咁快起都攞到咁多嘢翻嚟嘅？黐線啊！我真係唔知點追。我諗咧，我遲啲應該都要再鋪排下嗰啲雜碎點樣出啦。即係如果我唔 plan 啲片點拍咧，即係邊一集做咩，邊一集做咩咁樣咧，咁咧就會搞到我個系列咧會好奇怪，就會東一邊西一面咧，就每一集都冇一個好明確嘅目標啊！人幫我一齊封咩？我唔記得咗嘅。唔係我自己封㗎。哇，係三文魚啊！我要捕魚啊！死啦你哋！咦？哦，我呢度通返出去嘅喎。咁啊？我諗下點樣整喎？我可以試下整啊！咁我都唔攞依家啲鐵咁快攞嚟整其他嘢啦。你俾天哥成日監視我嘅，正係我依家有免費嘅嘢食啦。我依家唔使驚捱餓，唔使食腐肉嘅，掉嗰啲腐肉佢先。掉俾啲鐵落去。正啊正啊！佢哋應該知我拍緊片咧，係咁喺度。喺度玩我，係喎，都唔記得講啦。SafeTech 呢個系列咧，雖然應該唔會有人睇噶，不過咧，如果真係想睇嘅話咧，應該都要等，起碼又係等5月同競技拍差唔多啦，都係5月幾先至會出翻嘅。主要就係因為咧，都係啦 ，final 啦，係咪先？咁其實都好難約齊仆街過嚟一齊拍翻 SafeTech 嘅，咁啊要等翻咁上下，我哋兩個都考晒 final，有得閒時間先再可以繼續到嗰個系列，但係嗰個系列一定未死嘅。如果一定未死，嗰個系列應該會拍到起碼
起碼50集到㗎啦。嗰個系列係好長啊，應該，因為咧個魔好多嘢玩啊，所以係咯，一集就要可能20分鐘，其實真係會拍哇冰河喺度正啊！不過呢度啲河咧已經會變咗我間屋企㗎啦，太慘啦你哋！呢一格要係開喎，即係我要拆咗啲冰喎。做咩有隻狐狸喺度嘅？出嚟出嚟！哇，約束啊真係！嗱咁咧，繼續啊，繼續啊，唔好嚟啊！哦，慢慢風水啊，冇計，我揀呢個位置咧，太接近海啊！我要填海啊！我要整呢個海底隧道，輸咗。係啊，太大啦，算啦，太大啦，可能我喺後面再掘翻幾嚿會好啲啊！我都係拯救翻隻狐狸先啦。咁唔緊要嘅，遲啲啲牆都會變晒做木咁樣噶啦，所以可能要起低一格，仲要25除2係14.5，計數即場計數12.5，真係唔識計數。4、5、6、7、8、9、10、11、12，呢一格其實都夠㗎啦。因為中位數嘅話，其實佢係12加12就24，12格就啱啱好啦，所以封鬼咗佢。我已經破壞咗成個生態啊！呢度成個冰河已經俾我拆鬼咗啦。唔緊要，我救咗隻狐狸。雖然我好似滅咗啲三文魚種添。唔好嚟啊！唔好嚟啊！三文魚出街周街都有啊！依家喺 spawn 點翻嚟都一定有。我突然之間先發現咧，我係未整床喎。唉，一陣間再整啊！我希望唔會死啦，應該唔會死噶啦。我諗我應該會淨係會喺過嚟呢段路嗰陣時死2次嘅啫，應該會淨係得呢2次死咗嘅啫，其餘應該冇噶啦。喂喂，喂，搞咩啊？喂，咦？係咁咧，嗱，而家佢哋喺度玩緊，我諗我應該遲啲咧會一齊 team call 一齊玩嘅，咁大家就唔會淨係聽到我一個喺度搞事嘅。因為咧，我哋依家其實有好多 game 準備咗嘅，好多 game 咧，都已經俾我已經好順利咁 fix 咗噶啦。OK， 哇，仆街啦！呢度有嘢嘅，我明明呢度冇嘅喎，我記得。啊！我冇整到啲咩落嚟啊？冇啩？嗰間屋會同我間屋連埋嗰個食屎啊！頂！我唔知道佢呢度有個 secret 嘅箱喺度添，尷尬啦。咁就扮冇嘢啦，我都係整翻啲 slab 封住佢先啦，唔好俾佢知啊！真係咧。咁而家呢個箱其實都係版本都係1.20、1.11咧。仲未去到26.1嘅，因為
好似唔係好多嘢玩26.1，所以我哋仲未升級過去住啦。呢個系列咧，我諗應該雖然話唔會太長啦，但係我諗真正出晒呢個系列嘅速度應該都會比較慢。咁睇睇如何啦，我都唔知啦。喂，終於整好個大概形狀嗰啲嘢都啱啦，係時候整下內部嘅嘢啦。搞咩啊佢哋？喂 ，raid！喂，我匿埋喺度，會俾佢啲 flag 殺死啊！死啦！哇，聽到啲 pillage 啊！死啦！呢啲原本想喺第12集嗰陣時做嘅嘢，佢哋已經做咗啦。我係唔會出去打嘅，除非我喺度死咗啦。初上童裝啊嘛，試下先。喂，做咩合多頂帽啊我？OK 喎，仲勁過啲皮喎，好好多。有返個揸個鐵嘅同時，揸個金嘅同時，又唔使太難摸到嘅裝啊，正啊！咁間屋大概起住咁樣先啦，因為咧你見到好似其實都未完成。不過而家咧就係爭因為依家每間房咧都會係有個功能咁樣嘅，所以咧我要真係要等齊有翻咁上下物資之後咧，我先至可以繼續發展落去。如果唔係我啲牆啊呢啲咧，有時整嗰時都要拆，所以咧。就整住咁多先啦，間屋睇落都唔係太差啫。咁啊，條片咧就會開始掘礦啦。咁攞翻啲基本物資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繼續生存啦。咁啊，呢個系列都會係生存為主啦，就冇話特別。咁始終新嘅 Minecraft 咧就真係唔係好熟悉啦。咁啊，想趁空比 FE 都學下啦。咁係咁多啦，都冇咩特別噶啦，要講嘅嘢講晒噶啦。咁啊，再見咁多位啦。咁啊，大家中意嘅話就 subscribe、like and share 啦，係咪先？即係我哋其實就唔使，佢根本就唔使。OK，再見咁多位。